係點稱呼咧？追星師兄啊，追星師兄點啊？追星師兄前排我係 IGDM 過嚟嘅，呢單嘢咧其實即係早幾年咧打上嚟深視台開個 case 㗎啦。等陣先，追星師兄係講緊你條女嘥好多錢追星嗰位師兄，部分正確，部分正確。係可唔可以講一個完正確版本全正確嘅答案呢？可以，我簡單講一講先。咁咧，我女朋友咧，其實佢好細個開始咧都有同佢家姐一齊追星噶。咁追咧，主要係追外國嗰啲星啦。咁要成日搭飛機去睇啦。咁都積咗好大個卡數噶。咁咧，我當年打上嚟深視台，咁你就話兩個方法啦，一係就俾個重心我一鋪清咗佢，一係咧就儲錢借俾佢清咗佢。咁咧，依家咧就用咗第二個方法，就靠儲蓄一筆幫佢清咗佢先啦。咁依家嗱，首先 update 下先，佢仲有冇 continue 追星先？冇嘅。即係已經係成功戒除咗呢個不良嗜好㗎啦。唔 sure 啊，因為依家係冇飛，冇得飛嘅，我不能夠確認呢個可能性。OK，咁然之後錢銀方面，你就攞咗嚿錢出嚟㗎啦。係啊，以解決我女朋友嗰部分嘅。哦，解決咗，咁係好消息啦，係嘛？但係仲有個唔好消息喎。係點樣呢？我拆咗我女朋友個蛋㗎，但係我女朋友家姐個蛋拆唔撚到。關你撚事啊！我都係咁諗㗎，係咯。點解會關我事呢？事源就係因為咁嘅。咁呢，我都係早一兩個星期借俾佢清嘅啫。咁呢，我女朋友都揾得多嘅，都多我幾多嘅其實。但係呢，我哋因為前排有打算搬出去住，咁搬出去住要錢㗎嘛。咁我問：喂，你啲儲錢儲成點啊？咁啊嗰啲。但我見佢平時好似都冇乜錢剩。咁我問佢：喂，但係你高我咁高人工，點解你都可以冇乜錢剩嘅？我低你咁多，我都仲每個月儲到皮幾喎。儲蓄總共儲到皮幾啊？每個月儲到皮幾啊？每個月儲到皮幾啊？咁我就係每個月儲到皮幾先借俾佢還嘅啫。咁佢依家都還緊俾我嘅，係啊，依家還緊俾我嘅。所以我女朋友嗰方面嘅問題係冇問題嘅，但個問題就係在於我女朋友家姐咧成日問佢借錢去還卡數。OK。跟住咧，有時係呢樣嘢我都苦惱咗好耐，即係你冇可能你高我成幾千蚊人工，但係平時出街好似唔係幾夠錢，即係成日要我俾啊，或者係平時可能有啲錢佢俾唔到出嚟先，要問我借咗先㗎嘛，係好唔健康嘅喎，係咯。同埋咧，我初頭咧聽你講咧話你女朋友高你好多人工咧，屌你老味，原來都多幾千蚊咋？唔係講到好似多幾萬咁啊？唔係嘅，因為佢嗰個前景係遲啲會再高多啲嘅。OK，咁我就係覺得啊，點解你人工高，但係你啲錢都好似唔知揈咗去邊咁嘅？係啊，咁依家影響到啲咩呢？就係因為早排我同我女朋友即係喺我屋企人幫助底下，就諗住搬出嚟住啦。新屋係啊。OK，新屋入伙使好多錢噶嘛。係。咁依家即係除咗我屋企幫助少少啦，咁即係可能嗰啲家私啊、家電啊。咪而家係進行緊㗎啦？進行咗㗎啦。即係你而家搬咗出嚟㗎，同你女朋友裝修緊。哦，買咗㗎啦個單位已經。是的。幾多錢啊？你有興啊？唔係，得個知字嘅啫。幾多錢啊？6字頭。六球。係。然之後就你屋企人俾幾多錢？係一筆過㗎啦，係嘛？唔講啦，喂，呢啲。係咪 full pay？定係你要供嘅？要供啊？點會 full pay 啊？發咗達咩？咪就係咯。OK，即係你屋企人就資助個首期咁嘅意思。係啊，喂，如果 full pay 我使乜諗啊？呢個問題咧，就算你每個點揈錢啊，都唔係問題啦。OK，即係而家問題係要供樓啦，每個月供幾多？係啊，喂，唔講啦。你乜撚嘢都唔講，打上嚟拖柒啊 ！sorry，你當每人俾1萬蚊出嚟啦。即係每人每個月要供1萬。再加啲雜費咁樣咯。收到啊，咁然之後就裝修緊，幾時入伙啊？暫定。新年啦。出年2月啦，當。係啊。OK，咁而家就係。我好擔心咧，因為我唔知係咪由細到大咧，成日睇上網嗰啲連登報社，好多嗰啲家庭慘案，就係細佬唔知咩賭錢，賭到屋企人要按咗層樓俾佢嗰啲咧。唔係嗰啲點同啊？屌！唔同。知啊，好 worry 啊！但係以你所知啦，佢家姐借錢還卡數，啲卡數係 for what 嘅？有冇收到風？仲找緊面皮，但係佢嘅家姐都就快3張嘢。借錢找面皮借錢找咁大鑊？是。面皮應該幾嚿水？佢嗰啲面皮加埋埋，佢面皮我估計至少滾咗10年以上。嚇！
唔係咁借錢係點樣？唔係好明喎。即係譬如我未借嚿錢俾我女朋友清嘅時候咧，咁我問：喂，點解你人工咁高，你要清你嗰筆卡數都清咁耐嘅？咁佢就話因為佢借咗俾佢家姐，咁導致佢咧就一嚟要清自己嘅數啦，即係佢還佢自己嗰嚿數，即係多免皮少少，佢借俾佢家姐清免皮，又要俾家用，咁佢就變咗即係冇乜錢用啦。唔係，如果假設佢 keep 住還免皮嘅話，即係佢嗰個免皮嘅數都大嘅。係啊，我唔敢想像啊！如果免皮嘅數都大，佢爭嗰個錢，起碼講緊成千萬。我唔知佢有冇做過嗰啲咩重組啊定 K 卡啦嗰啲嘢，我唔想知啊，我都唔知點問，因為冇可能問到啊嘛呢啲。因為我問我女朋友佢嗰嚿數咧就10萬多啲，咁我借俾佢清都仲有括餘再去搞裝修、搞家私嗰啲。但係佢家姐嗰嚿咧，我真係即係你唔係一個同你拍咗咁多年拖人，會唔會無啦啦又肯幫你搞掂啲契嘢啊？喂，大佬啊，我哋唔係啊，佢家姐如果講緊即係爭咁撚多嘅話，老婆唯一出路噶啦，還唔到啊有錢。屌你老味嚿錢還免批還咗10年，你諗都諗到啦，信用卡最撚高利息噶嘛。唔係，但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你一個人肯正常做嘢，你 cut 晒你所有嘅娛樂開支咧，你一定還到嘅。其實你可以唔累到人嘅情況底下搞掂呢樣嘢，我覺得難啲咯。因為如果你講佢即係 keep 住還免 pay，佢每個月清袋嘅話，即係佢本身個人嗰個購物慾啦，即係冇自制能力㗎佢係。係啊，我真係冇㗎。你知唔知呢幾年冇得追星咧？佢會係諗住少咗呢啲使費，應該可以儲下錢啦。轉咗工加啲人工，但係都係冇變嘅。佢只會開更多嘅坑出嚟揾地方去使錢，我覺得好恐怖。好老實講啦，其實你講咗先，你講。因為始終咧，你嚟緊你要供樓啦，亦都係同你嗰個可唔可以叫做未婚妻啊？可以嘅都。係咪都買樓啦？係咯，即係一齊行到呢個地步都其實都 firm 嘅。係咯，咁然之後，實際上佢家姐對你已經係造成一個好大嘅困擾啊！造成咗實質影響啊！你問我女朋友借錢，我女朋友問翻我借錢，咁你同直接用我啲錢？冇錯，基本上係造成一個直接嘅影響咧。即係我雖然我唔介意平時出街即係食飯嗰啲食得我幾多錢啊，但係即係佢未 realize 到自己對一個佢唔係佢嘅親人以外嘅人造成咗困擾咯。佢係 realize 唔到。但係問題係，你就咁聽落咧，你女朋友暫時冇諗過話有任何跡象係會放棄佢家姐嘅，係嘛？我2年前打過俾你嘅呢單 case，嗰時咧我就食飯同佢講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借錢俾佢啊？你等佢自己去解決呢個問題啦。係。因為我哋都嗰時都拍咗4年幾拖嘅，依家都拍咗6年幾嘅。咁我哋都話，遲啲要出嚟生活嘅時候，你冇可能你身上一個錢都冇啊，咁樣你要打算下，你叫佢自己生性啲啦，唔好亂使錢啦。咁佢就話，好啊，咁我同我家姐一齊 down 過嗰啲每月支出 app 啊，即係睇住自己用幾多錢啊，又少啲支出買少啲嗰啲周邊啊嗰啲啦。係啊，但係我估唔到1年幾之後，即係上幾個月我問佢點解你啲卡數冇理由你咁高人工程度，佢就話其實都仲有幫緊我家姐手咁樣，我唔知點部署。即使依家同佢家姐講話，我嚟緊都出去住啦，我自己都要供成皮，我都幫唔到你。但係即係唔理㗎啦，講真。我覺得佢又放唔低。唔係放唔低啊，係冇得放唔低啊！你嚟緊搬出去住嘅話，某程度上即係嗰個圈子、嗰個世界已經再同佢無關㗎啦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而家搬咗出去，個 focus 應該擺翻落你度㗎啦。我知，但係我依家 worry 嘅係，如果佢大鑊到要，即係佢屋企俾人淋紅油，咁我女朋友唔借錢俾佢啊嘛。咁到佢冇錢生活嘅時候，咁咪即係影響到我嘅生活。就好似你頭先咁講，其實老婆係唯一出路，點可以說服到佢老婆呢？唔係啊，咁佢要老婆。咁點解佢一路唔老婆啊？係因為佢仍然有無限量嘅 support 啊嘛。當佢個 support 失去咗嘅時候，佢係冇得唔老婆噶。佢個 support 一日未斷，一日都唔會老婆，因為佢唔使啊。我阿妹仲係咪頂得住？驚係咪？係咯。其實呢番話我同我女朋友講過好多次啊。冇啊，佢唔聽就冇辦法。我就係得呢一度。係我前排即係間屋寫名嗰時咧，因為淨係寫我名嘅。正路啊！係啊，佢都冇俾過首期，應該1毫子都冇俾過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屋企家境唔好嘅，但係呢啲我覺得唔係問題嚟嘅。但我最驚係一嚟慳翻個首次名額啦，二嚟就係萬一有咩事嘅話，按埋層樓嘅話咧，我都係 IFC 見嘅。你而家可以行定去 IFC 咯。
喂，唔好啦，好仲想同你捉棋噶嘛，師兄，捉咩棋啊仲？屌你老味！咪搞下啫，搞你打下你。飛機都唔得閒啦，仲捉棋，索撚咗啊！唉，真係疏撚咗啊！黐撚線。叫唔到佢老婆喎，即係其實我知佢有老友有睇 JFFT 嘅。如果你 feel 到我係講緊你老友嘅話咧，可唔可以幫手轉達一下？係啊，即係我講緊個當事人佢有老友睇緊 JFFT 嘅，聽到嘅話幫我轉達下啦，我真係搞唔掂啊！我好撚大壓力啊！講真，呢單嘢都係棘手啊！即係你太多問題，即係你本身你女朋友即係有本身佢嘅問題啦，然之後佢家姐又係第二個問題，拆得一個又拆唔到第二個。我覺得我自己拆到一個都算係咁噶啦，大佬，我自己又講真啦，嗰個算易拆噶啦。真係，因為你有自制能力嘅人，你幫佢處理完嗰嚿數咧，佢識得自制翻，你又揾錢揾得到嘅話，咁其實你唔會有問題啊嘛。所以咪就係話錢解決到嘅問題就唔係問題咯，但係佢家姐嗰個係錢解決唔到解決唔到嘅問題啊嘛。點解解決唔到啊？因為太大啊嘛，嚿錢。唯一方法，講真，我要講我嘅終極絕招俾你啊！係揾多啲，揾到你解決到個問題。揾人買戲好似易啲喎。嗯？揾人買戲好似易啲啊。都得。唔係啊，而家個問題係錢解決唔到嘅問題啊嘛。點解錢解決唔到嘅問題？因為你唔夠錢啊嘛。即係我嘅問題喎，其實咁樣諗諗。OK。點解決到啊？揾多啲咯。追星師。如果你呢個建議仲留過上2年嘅總分。唔係點啫？屌你老母就咁聽落爭成千萬。屌你老母佢又唔肯老婆。成千萬咧，我諗都係我估20至30啩。我唔知佢係找面皮定找乜春，我真係唔知嘅。因為佢成日話找面皮找面皮，但係每個月都要還幾千蚊，我心諗你諗都諗到啦，找面皮邊有可能要借錢找面皮啊？戇撚柒鳩咩？唉，我都唔知嘅，我唔知佢係債務重組咗，每個月要還咁大嚿啊，定係點樣？信用卡嗰啲面皮咪3嚿水，邊人借3嚿水找面皮啊？戇鳩啊！都真係試過。你試過？問埋我添啊！真嘅。真。我冇辦法相信，我都冇辦法相信，我自己都20到尾啦。你諗下佢幾大，大佬。同埋我都唔明點解一個人負債累累呢，仲有心情每個星期去玩，仲有心情每個星期去消費，即係影響到人哋。你唔會有少少嘅內疚，唔會有少少嘅羞恥咩？佢點會諗你嘅感受啫？唔係講真，你諗都諗到嘅就係佢本身咁耐以嚟10幾年，佢都係一個咁嘅人。一路有人幫佢係找錢。我依家每個星期咧，每一次，因為我有 follow 佢家姐 IG，我每一次見到佢消費咧，我心入邊嗰團火咧，嗰個無名火會起嘅。你咪 IG story 嗰度屌柒佢咯。喂，屌你冇找埋啲卡數先啦，玩你老母咩？係啊，所以我已經打上 JFFT， 希望佢有聽嗰個 friend 聽到可以。唔係啊，你同我講有咩用啊？你同佢講啊嘛。都係要嘅。點樣可以即係對人造成咁多困擾？你仲每個星期喺度風花雪月玩得咁開心？我唔明。你仲要挖掘更多嘅坑落去消費，我真係唔明。你將呢一段嘢變成文字，再傳送俾佢。啊，唔係，我直接 keep 低個 time code，直接 send 俾佢算啦。屌，有得可以喎。就因為好老實講啦，錢作怪啦。係啊，同埋即係到依家呢個情況，樓又一齊買埋啊，收又裝緊啦。冇得騰太依家呢個問題。係啊，同埋阿 Vegas 講得啱啊！啲錢你噶嘛，點樣玩得唔開心啊？使人錢最開心噶啦，老友。你每個月幫我找啊，我真係開心都嚟唔切啦。真係喎。諗都諗到啦，又唔使出力，錢又係人出。係啊，我依家嚟緊新屋入伙，梳化又係錢，電視又係錢，床又係錢，雪櫃又係錢，乜春都係錢，全部都係我買。係咁噶啦。你要搬出去啊嘛？喂，咁應該一人一啲都正路啲係嘛，大佬？一人一啲，即係一人 share 一啲都正路啲係嘛？唔係講真啦，唔係啊，就咁聽落咧，你有少少水魚 feel。咩少少啫？直情係添啦。你都係嗰啲偏向戇鳩啊、戇直嗰啲啊，冇噶啦。唔係啊，冇辦法搣咋。條友食住噶啦。唉，含撚局啊！係咁啊，你揀嘅，不過記住呢條。係，我都係上嚟抒發下啫，我陣間就 keep 個 time code 俾佢啊。你係聲先好啊，又喺度鳩噏。真係㗎，早2年你同我講完，我過咗1個星期唔夠，即刻同你去講，真嘅。你諗你啦，因為未來嘅生活，即係你同你女友又好啦，點都好，呢單嘢唔搞掂佢呢，你未來結咗婚都係冇好日子過㗎啦。我都覺得係。不如趁未結婚，OK，所有嘢都仲係部署緊前期嘅階段。
所有隱藏嘅危機，一啲潛伏嘅危機搞掂晒先，真嘅搞掂晒先好入下一個 step。我覺得我真係早咗。你唔係早咗少少咁簡單，早得太多。早好撚多。我唔知係急乜。呢個係有啲屋企嘅問題，所以搞到早咗啫。呢個就再講啦。但係因為嗰時我係一定要攞咗先嘅呢方面嘅錢，因為我屋企話資助啊嘛，我冇理由唔要住先噶嘛。哦，即係你而家唔買，我哋就唔俾錢你買，咁咩意思啊？我驚佢反口覆舌啫呢個，因為我屋企係有少少呢啲問題嘅，咁有得攞一陣 M 咗先㗎。你老豆老母都幾狗喎，聽落。唉，我學到佢哋唔使煩啦。係咯，如果你可以佢哋咁狗咁樣反口覆舌就得啦。唉，係咁啦。就多謝你自己睇路啦。睇路啦。有乜再？一間 send 埋 IFC 嗰個 location 俾你。唉，多謝你。依家有車搭出去喎，咁夜。唔係講真啦，你人死咗，萬般都係帶不走噶啦，豪少少飛的佢啦。收到你。係咁啦，拜拜。OK，再講，拜。屌你老味，就咁啦，今日去到呢一度啦。萬般帶不走，唯有讀書高。我只能夠講到呢一度。